歡迎大家咧翻翻嚟嚇，咁我係司徒文俊，今日咧終於回歸翻咧，我哋講呢個叫做金銀幣啦，或者收藏幣嘅環節啦。我自己咧好似第一條片咁講啦，咁我玩呢、這個即係收藏幣、金銀幣咧都一段時間嘅，好多時咧我都會即係將我啲珍藏啊可能會放出嚟啦。有好多識得我耐嘅朋友咧，咁啊成日都會問我嘅，譬如話問下我啊啲金銀幣嘅嘢啊，我好多時咧近年嚇我啲朋友嘅仔女啊，即係有一啲嘅學生啦，咁會係教佢哋啦點樣去收藏一啲金銀幣啦，或者一啲相關嘅基本知識啦。因為我覺得咧，而家嘅小朋友咧有太多嘢玩啦，即係啲譬如手機 game 啊，咁啊啲電子遊戲咧，好多時對佢哋嚟講咧，收藏嘅嘢咧就係一啲叫做話啲遊戲嘅裝備啦。咁我哋呢啲即係舊一輩思想嘅人咧，始終都覺得咧收藏品就應該係一件實實際際拎上手可以睇到可以玩嘅嘢嚟嘅，咁啊，亦都咧，即係金銀幣又好，或者郵票又好，好多藝術品都好咧，而家係有個青黃不接嘅現象嘅。咁我自己覺得啦，我亦都係有呢個義務咧，去話即係同大家講下、推廣下咁樣。咁所以咧，嚟緊我諗我都會有一系列嘅片咧，都係會講下呢啲錢幣啊、收藏幣上面嘅嘢。咁啊，作為最入門咧，第一課咧。大家咧，首先一樣嘢要搞清楚，因為咧，坊間無論係乜嘢人都好，你一拎住一個圓形嘅，睇落去係金銀幣嘅東西，或者收藏幣嘅東西，甚至乎拎住一個硬幣啦，你都會不自覺咧叫佢做幣啊，或者一個 coins。收藏嘅第一步，你要分清楚乜嘢叫 coins， 乜嘢叫做章啊。咁啊，乜嘢叫章咧？章嘅意思就係佢冇面值嘅。嗱，例如我哋眼前咧有兩個都係用銀一盎司做嘅。咁左邊呢個咧就是、英國皇家鑄幣廠啊，咁樣佢出嘅一個女神嘅銀幣啦。咁你見到咧，嗱，佢有寫住一盎司啦，咁啊2020年啦。咁啊，另外咧呢度有寫明啊，佢係3.9嘅 5 silver， 即係佢係一個純銀嚟噶嚇。咁後面你見到啦，英女王嘅頭像。咁啊，跟住另外佢寫住。它是兩磅的，即是它有面值的，這個是一個兩磅銀幣。好，我這邊這個呢就是一個美國鑄幣廠呢，很漂亮、深淺的獅子一盎司的一個銀章。什麼叫銀章呢？它雖然都是鑄幣廠做，但是呢它是沒有面值的。所以你看到呢後面呢，例如它這個是2014年，你看到它會看回呢，它會告訴你它也是一盎司，是不是也是3.9純銀的，但是它是沒有面值的。這個有面值的是貨幣，而這個呢它不是貨幣來的，你拿著它買不到東西，它純粹大家都是一盎司的銀，不過一個就有面值，一個沒有。那什麼叫面值呢？面值呢正如我所說就是貨幣，即是好像平時你搭車的散紙一樣，賦予這個面值的就是當地政府的那個中央銀行或者是它的金管局，就有這個呢是賦予你這個銀幣金幣面值的權力了。世界上有很多不同的款式的啦，有些很古怪的形狀，它後面都有這個面值的，那它是不是一個貨幣呢？其實都是，那逢是沒有的，就算它整到很官方這樣的呢，基本上只要沒有面值的它都是章。這件事呢大家一定要分清楚，因為這個就是你們入門的第一課。章呢有很多款的，不一定是圓形的，例如呢這個呢就是香港迪士尼呢的一個章啦，咁呢個章咧都好過癮嘅。你去迪士尼玩咧，佢就有部機咧，咁你咧就係擺一個10蚊嘅港幣落去啦，跟住咧佢就會跌一粒銅啊。咁呢一銅咧跌落去中間咧，佢就會即時喺你面前咧壓落去，咁就變成咧呢一個嘅章。咁呢一系列迪士尼嘅章咧，唔止香港有，全世界迪士尼都有嘅。咁有好多嘅收藏者咧，佢哋係會去收藏呢啲章嘅。新壓出嚟嘅章咧，因為佢係銅嚟噶嘛。它會很閃靈靈成嚿金咁樣嘅，咁啊迪士尼咧嗰部機亦都叫呢個迪士尼金幣下做，咁當然啦，佢冇面值，所以個章嚟嘅啫。咁但係咧，你隨住時間耐咗咧，佢就會氧化啦，咁所以咧就會好似其他銅咁樣咧，佢就係會即係冇咗個閃閃靈嗰個效果嚇。好，這個咧係我一個我好中意嘅貨幣，一睇個樣就知啦，圖坦卡門面具呢個係埃及嘅貨幣嚟嘅。我哋睇下後面，點解話佢貨幣呢？因為它是寫著它是一磅的，另外上面也有一字，它是埃及政府出的貨幣來的。埃及呢最簡單一聯想起就是這個金字塔啦，另外呢就是法老王、啊、木乃伊、啊、很多的神、啊、譬如大家經常都很喜歡神秘學講、啊、全知之眼、啊、
阿努比斯啊，或者是荷魯斯啊，咁啊好多呢啲埃及嘅神明啦。呢個咧黃金面具啊，圖坦卡門就係最多人知嘅法老王啦。咁呢一個埃及嘅幣咧，我自己好中意。我亦都當陣時咧，我係一次過買咗好多，好多識我嘅朋友咧都會收過呢一個嘅幣啊，我送咗好多好多出街嘅。咁啊，無論大人同細路仔咧，收到個幣咧都好開心嘅。我成日都會同大家講嘅，當你去送一個幣俾人嘅時候，唔係佢嘅價值有幾重要，亦都唔係話佢要用嘅物料係金係銀啊，係咪貴金屬啊，呢個都唔重要。重要是你送給人的時候，你順便講兩句關於他的故事，不要只是覺得他是一件好像珠寶啊、收藏品啊，覺得他漂亮所以收起，不好了。你是呢有那種好像小孩子我們玩龍珠閃卡的時候，我們都會喜歡裡面的故事，都會喜歡裡面的人的嘛，是吧？同樣你玩這些金銀幣呢，亦都是了解那個地方，亦都是它上面的標誌有什麼特別啊，跟人講兩句呢，無論是小孩子還是大人都會很開心的。咁啊，今日咧就簡單地同大家講咗啦，呢個叫做話係貨幣同埋章嘅分別啦。咁下次咧，我哋就繼續再講下唔同嘅嘢，包括有啲朋友問我啊，點解我有啲嘅蘇出嚟嘅幣有啲攞個盒入住嘅，係咩嚟嘅咧？咁樣咁我下一段片咧就會講噶啦。多謝你支持啦。咁啊，我希望咧即係大家咧都可以咧睇片嘅時候咧，覺得我入面可能有少少嘅嘢。是令到你記得呢，我都好開心㗎喇。希望大家可以，如果覺得睇完段片短短地都幾過癮喎，推介下俾身邊朋友。咁啊，好多謝你哋支持，誠心多謝你哋。我哋下條片見。大家記得訂閱同埋支持司徒文俊頻道啊！